嚟啊？做咩啊？兩蚊就到幾啊？喂，到邊嚟啊？干啥？干啥？喂，龍，先喺入龍，龍。喂，龍。如果冇個男人我諗呢個人走甩咗啦，前排有個男人嘅。佢買嘢唔俾錢喺街鋪，仲要唔俾人哋報警打人哋。呢個男仔好叻忍喎，呢個男仔唔敢還走，只係截住佢唔俾佢走嘅。呢個男仔唔想俾佢走啊，因為等緊差人嚟。哦，終於嚟到個男人制服你啊！官人祥，你唔敢乜嘢？我都喺呢間鋪嘅，唔跟嗱，八二三日點啊？難怪咋？咁你去咗啊？我哋係咪玩啊？好，你打我唔知我打乜嘢？我睇見你打佢，睇到打嘅嘛？我哋知唔知啊？我真係睇住你醫生嘛，我係得而家。偷人哋一隻豬肉為咗。老婆，老婆，啊咬人啦！老婆，唔放嘢點啊？得唔得啊？得。屌你！你玩咗未啊？你老母臭閪！咬人，哇咬人！撳住佢個頭，頂啦！咬人啊！你話箍住條頸嘛？嗱，箍住佢啦！而家個喺度，食驚啦嚇！你玩咗未？佢驚就唔應該偷嘢啦，人哋報警佢驚，佢犯爛渣犯惡。你玩過未啊？因為驚啊，驚報警啊，驚就唔應該偷嘢。過未啊？嗰隻手填一個你老母，你唔喐佢咪唔夠填咯？你幫我手得啊？你喐佢咪填咯？嗱，你唔喐佢咪唔填咯？我屌你老母錯你，我認撚住你㗎嚇！屌你老母錯你咁對我嚇！你揾得到我先算啦！你放我先，你企定喺度咪唔填咯？真係放生啊！我隻手指就仆街，你唔喐咪唔掂咯，你唔喐咪得咯。你
你喐就斷㗎啦，斷都我老細大把錢，你知嘛？我就喺度，屌你老母有病，冇計嗌慘。我夠有病咯，我周身病添，你冇喐我添。你幫我睇下得唔得啊？你唔喐咪得咯，都講咗啦。講咗幾多樣家陣？幫我手啊！睇落嚟先。喂，你冇喐，幫我幫手，俾你打佢死啊！係啊係啊，頭哥唔打我打死你啊！咁你冇睇見你打佢咯？你話乜都得啦。喂，你打我喎，咩講得都得啊，先生。有閉幕睇到啊！係啊，我打你啊！你邊個學生啊？邊個佢啊？屌你老母！你幫我幫咗我，而家我唞唔到氣。得唔得？你咁咪得啦。我隻手斷啊！未，你喐佢就會斷，你唔喐佢就唔會斷。你俾我打多次。冇我老母死咗㗎啦，屌唔到㗎啦。你越屌越犯法。屌你老母！我哋。企定定啊，生。俾你媽呢執錢，我冇計家慘。咪氣錢。係咯，我話都唔得手啊！得錢係得慘。我等你打唔打佢先？我唔打佢。我有冇得過啊？冇計。梗係痛啦！你搏命係咁打人喎。我打佢邊度啊？你打佢。我同佢解，同佢講咩唔打佢。攞佢啲垃圾啊，推到垃圾車翻嚟睇見你打佢。咁我同佢講都話咩喎？咁你係咪輕日撞佢先？咁我喺度講。你係咪輕日撞佢先？我就係，因佢係我同事，你打佢我又會唔會幫手啫？你氣我張六定你等我痛。我邊個氣你？我就係見你打佢啊嘛！好多客都係見唔係我。打唔痛嘅啫。你打人痛唔痛先？我有冇見到佢打落飛？你有冇氣嘅先？我唔避開佢俾你啊！我上咗俾你打咗啦。講咗你有冇打你？我而家先做咗片。都係你同阿 Sir 講咯，都話。成晚一成，不過而家唔係一次，我就肯低我，點解扮個打咁多睇翻轉頭？係咪？係，張先生，你冷靜啲，同阿 Sir 講咪得咯，同我哋講有咩用啫？而家係一次，你兩減埋咁樣嘢先唔得。你減埋咁樣嘢先問你。因為你又揾成咁樣嘛。你搞到開心，我開心咯。